鄉下仔都算好膽嘅，敢入嚟侯府行刺？哼！人嚟，係將佢推出斬首。慢慢慢。王爺啊，呢個韋家小子係老夫心腹嘅大患啊！你若不將佢及早剷除，我恐怕本藩自有主意。行開。哦，係行開。係。入嚟。你們無需時候退下。小郎，冚娘，你唔使理我嘅。自古道壯士頭顱一擲輕，我嚟得就唔怕死。我唔會難為你嘅咁。王爺啊，咁我本有禪養心，愛惜你為人，英雄傑出，威風震萬軍，自有股票尚可問。能信我不得須命亞運，歸順你？冇錯啦，殺呢戰紅敵，算不得為之人，就算犧牲我亦不允。韋松輝，本藩一心睇起你啫噃。假如你能夠簽到一紙降書，將呢個韋氏兵權交出，我可以擔保你有莫大前程。將兵權交俾你？冇錯啦，你肯唔肯啊？肝膽壯烈，既被擒任處分，就算頭顱斷，生命無亦難肉節，似乜書萬年文。你今斷手判犧牲，就算你未怕死，氣忍將淚加吹就連累，撕其劍下喪身。此地獄殺人，可以斷我魂。怎會累太群？雲肯潛航，進離好遠啊，淚相親。若有不知善將所愛問斬，休怪居心空恨。世上的怎可以無常？小女趁牙夢下拼，怎可以假的人？當然有用心，你亦無謂再問，我早經決定退婚。嚇咩啊？本藩唔係想娶你個女嘅，人嚟，我呢紙筆物嚟，你點都逃唔過我掌上噶啦。肯簽行就可以同你嘅心愛人結合，若果唔係咧，兩個一齊死。放開佢。哎呀，你林毅坤本身早劫運大英份，叫花因我被殺，確不打人。後旁又怎可對俗人？能無恙，雖死也無憾。你亦為我死，我焉可以獨極生？冚娘，如果我唔簽行書，啟王一定唔肯放過我哋嘅。試問我點忍心連累你無辜慘死呢？最多我簽咗之後，翻去向族人請罪嘅啫。松輝，你
你唔記得你位常姐姐嘅性格咧咩？你咁樣失節謙讓，就算族人原諒你，呢個常姐姐都唔會饒恕你嘅。姑勿論啦，總之我不能累你無辜慘死。喂，想清楚未啊你？我簽俾你啦。聰輝，你冇簽，你唔好理我。你冇簽，你行開，你行開，你行開啊！聰輝。韋松輝，行書你已經寫好，凡明日就準備接收你個韋家軍。我而家恢復你嘅自由，咁你仲唔帶你個愛人離開此地？魏公子，你帶小姐請唔該你帶埋我啊！阿王爺，咁我個女，你唔使囉嗦啦。你知唔知你女士嘅兵力已經冇咗啊？你啊要靠我啦。我唔怕坦白話你聽啊。我知咁樣做咧，無非想收拾韋氏嘅兵權，增加我嘅勢力嚟呢邊舉事嘅。舉事？冇錯，我要推翻漢帝，效當年西楚霸王嘅雄風嚟統治天下。我警告你啊！你若果順從我，就同享榮華；若果唔係，我殺咗你，等於碾死隻蟻嘅啫。